咦，呢啲都唔好食噶。係咯，冇啲新意。硬硬嘅，What's this？咬唔開嘅。你就唔識嘢啦，呢啲叫做傳統，叫做意頭。嗱，講起意頭咧，啱收到風，你個八姨婆個四姑姐個表侄女個老公生咗個時姑丁啊，送咗煲薑醋過嚟，話俾大家沾下喜氣喎。二婆嘅四姑姐，唔知啊。哇，乜咁香嘅？識貨喎，梗係啦，佢用嘅八珍甜醋啊嘛。咦，咁咪即係品質高、牌子老、味道好？咦，既然表侄女都咁識貨，搞到我都心思思想嚟八珍行個圈。本身淨係想買支醋，但係你見到呢個全人手炸嘅芋蝦球，都想買翻2盒。仲有呢包笑口棗，你睇下粒粒爆晒口感，買包翻去。着水磨年糕、黃金糕、馬蹄糕、黑糖薑汁糕、蘿蔔糕，總之講唔晒咁多糕。就係我哋嘅招牌蘿蔔糕，係啦，加咗臘味嘅。你睇佢哋係咁裝，係咁裝，好似唔使錢咁。終於可以去埋單啦！今次仲唔係可以同媽咪嘅全盒抗衡下？所以話過年想要有生意，得閒要過嚟中環八珍兜個圈啦。同時希望新嘅一年，我哋好似笑口棗一樣歡笑多於唏噓。在獅子山下相遇上，總算是歡笑多於唏噓。